中午帶你去食飯，同我執正啲啊！食飯執正啲，其實好唔正咩？Tomorrow， 你真係又帶我食飯嘅，我今日收得靚唔靚啊 ？OK 啦，嗱，今日咧就帶你嚟江門最豪嘅樓盤之一，受佢哋嘅邀請咧，我哋過嚟佢嘅私宴廳度食飯，順便咧再帶你睇下佢現在嘅最新嘅戶型同埋交標板房到底係點樣。睇豪宅，食多啲啦，收咗下。仲走？假嘅，攝影師嘅問題，其實佢真係好瘦。係咧，佢等你睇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靚啊！呢度，師姐呢個幾大啊？呢個咧就236方4間嘅戶型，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無論係景觀定係性價比咧，呢個戶型都係最高嘅。咁露台咧有兩梯兩戶，點解冇露台嘅？唉，你望下我，露台喺呢度出去啊！哇，真係好大喎，景都唔差。嗱，我帶你上嚟睇下呢一隻咧就係交樓嘅標準啦，包括你見到嘅大金嘅中央空調啦，所有嘅呢啲電器啊，同埋廚房嘅洗碗機啊3件套啊，包括呢啲咁嘅電視背景牆啊，連窗咧佢都係幫你封埋嘅，你睇下。唔係喎，你睇下高層嘅景仲靚喎，你睇下一望無際喎，大佬。未止啊，再睇下嗰邊嘅景觀。哇！呢邊仲綠啊！你睇下，一江碧水啊，真係啊！房間嘅交標咧都唔差嘅，全部都係木地板啦，仲有整埋空調啦，亦都做埋晒天花啦。呢個裝飾燈咧，你睇下呢個主人房空間，唔係喎！你睇下，主人房個高層景都好靚喎，但係我有個問題咯，到時呢度起唔起樓先？呢邊咧就真係唔起嘅。其實我建議大家，如果係接受到呢個位置又想要留意呢個盤嘅話咧，依家係真係時候嚟嘅。因為前排嘅話咧，你周邊你可以睇到呢一個景觀咧，都絕對係冇遮擋嘅。但係後邊嘅話咧，可能前邊就會有少少嘅遮擋啦。哇！師姐，可唔可以度住400萬俾我買呢個光景啊？唔得，你唔值呢個價。但係呢個265方嘅呢個景真係好靚啊！你睇下呢個戶型嘅陽台先啊，師姐落少少啫嘛，得40蚊可以考慮下。啊，唔好咁啦，你再諗下啦。你諗下啦，你考慮下啦。嗱，最多以後我勤力啲，開多啲直播，帶多啲客，跟住拍多啲視頻，一個星期2場，2場得3場，3場得4場。你過嚟睇下呢個景先，你睇呢個景幾靚啊，一望無際啊！主人房有陽台係點都又唔理。嗱，依家唔係，但係好快係噶嘛，你諗下就係我噶啦，你諗下啦，我俾少時間你，就少少啫嘛，好啦好啦。師姐，咁其實豪宅嚟講，400萬，你覺得貴唔貴咧？嗱，應該咁講，其實整個江門咧，只要望到江景嘅產品咧，都要去到上萬嘅。咁你諗下，光下呢一個嘅話，咁嘅會所配套，再加上咁嘅景觀豪宅，再加上咁嘅學區嘅話，1萬零蚊一個方，我真係覺得佢係合理嘅。再加上你係都要286咩？有236嘅啫，總價200零萬啫嘛。你諗下我個方案，你就知。嗱 ，Plan A 唔得嘅話，我就可以實行 Plan B。唔諗，不如咁樣啊！你哋有興趣嘅話，嗱臨過嚟搵阿柏芝睇樓，等佢賺多啲佣金，等佢自己買啦。我覺得可以。